正常嚟講，你如果走唔出呢個5個男人嘅呢段婚姻嘅話，你唔會再去結婚嘅。你聽我講啦，我哋兩個都係茂名人，亦都唔係話隔得好遠。你唔好提茂名，我哋個地方咁近，佢可以查㗎，佢完全可以調查我嘅過去㗎。我哋老公有咩可能唔幫你老公生一個啊？口口聲聲話8年期間唔走唔出嘅陰影，廢啊你！唔係，咁可能咧要乜嘢咧？可能要睇下你係咪有某方面嘅問題啊，姐姐，你唔夠膽公開啊，定係以前掛得多啊之類㗎。唔係，佢係呃婚啊！嗱，拎明你呢個起訴，該起訴嗰個起訴。呢啲女人即係執到都掟去個廁所浸下佢啊！真係冇要。嗰個契哥仔啊，呢個人哋嘅老公，你喺邊度啊？喺度。你有冇？你哋兩公婆有冇走過去檢查過嘅啫？其實我同你計一條數啦，我冇問題㗎。哥，我同你計一條數。你老婆話37歲，嫁俾你8年。嗰啲發動機都好勁㗎。你唔好同我講，你聽我講先。你老婆37歲，同你結婚係8年。即係話29歲佢已經嫁咗5次，平均一次幾多啊？你冇咁樣嚟踎滅我身體好正常㗎，我都講咗啦，我係心理有陰影啊，我喊唔出嚟啊！你俾啲時間我得㗎。你唔好嚼嚼聲。你唔好出聲住，姐姐，你聽下聽哥講埋先。我一定同你生一個。擺個咪，我同佢老公傾下。你講下，你唔好出聲住，姐姐，你等你嘅聲哥你講埋佢先。阿哥哥嗱，我同你計筆數，你老婆講啦，聲哥，我聽住。29歲啊！即係話嫁俾你8年，佢37歲，定於29歲，啱啱講？即係我算過20歲開始嫁，9年期間嫁5次，係咩一個概念？正常啊，一針見你講嗰個，一個女人點樣都唔會話佢嫁咁多次。如果嫁得3次，佢情願係單身過落去啦。佢有冇可能嫁俾你8年都行唔出嗰段婚姻啊？你有啲頭腦，稍微有啲思維都諗下，人哋係當你一個水泡，當你一個水魚去撳，你花咗錢去救咗佢，人哋嗰啲賠償款第一時間俾佢細佬，所以點解我話佢細佬唔係佢細佬，係佢老公，你只不過有一個代替品，瞞住你仲去相睇，所以你第一選擇就係離婚，起訴佢，其他人冇去諗啊，冇嗌冇嘢啦，真係㗎嗱，哥哥，我本身話我以後唔再上咪嘅，又俾你破咗我戒，我真係睇唔過眼。本身你，俾人呃到好似水魚咁啊！真係睇唔過眼。我冇呃你㗎，老公，我係個好保守嘅人，我要結婚，我先同人哋喺埋一齊㗎。你信我啦！嫁俾你老公8年，蛋都冇隻科學嘢，屁都冇隻科學嘢，仲口口聲聲話走唔出嗰啲5段嘅嗰啲感情，嗰幾段婚姻，呢啲係藉口嘅。阿強哥，你都知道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啊，咁長時間，我對呢頭家，我對你，我邊一忽唔係好㗎？唔通結咗婚就一定要生細路仔嘅咩？邊個規定話結咗婚即刻就要生仔㗎？我以後同你生咁咪得咯。咁問題係你都37歲啦，過多幾年你都收咩咯？收水收電啊？點生先啊？我哋過咗30幾歲、35歲之後咧，我哋就成咗高齡產婦㗎啦。高齡產婦咧，我哋要面臨好多嘢㗎。你唔好諗住話咧，我5、60歲我都生啊，係咪啊？好多人啊，49都係咁生啦。我知道好多人都47啊。咁你先至37歲，咁你有冇諗到你哋茂名嗰邊係咪好早已經有小朋友啊？佢今年已經40歲㗎啦噃。有人話我知，你等我先啊。40歲。有人話教人分妻至叻就係你，咁我又問下你啦。咁你如果係你會唔會娶啊呢個咁樣嘅姐姐？娶咗之後你會唔會喊幾聲啊？我為咗呢頭家，我真係盡心盡力㗎，我操持家庭㗎，我冇做錯嘢喎，我只係遲一啲生細路仔。點解喺你哋個眼裏頭就成咗嗰種十惡不赦嘅人嘅咧嚇？我為咗呢頭家鋪心鋪命咁去打你啊！我都講咗㗎啦，等我今次個身體好咗，我就同你生啊，咁唔得啊！對姐姐，你好。除體瘤嘅話係唔可以懷孕嘅，連 N 都到唔到嘅，我就係除體瘤。我今年諗住去做手術，咁做咗咪好咯？所以佢要先去做個手術咯，因為嗰個除體瘤係會影響佢嗰個六項激素嘅，佢嚟唔到 N 嘅，所以我覺得佢應該冇嚟 N，佢只係攞個藉口同佢老公講話佢之前嘅感情問題。我講完啦，拜拜。你話係咯。呢個姐姐仔佢拜拜咯已經。我幾時生細路仔我都可以噶，我自己話事啊嘛，我自己個身體我自己清楚啊。你好啊，係我衝住佢講話，佢好保守，呢句我就上嚟。你咁保守，你嫁咁多次嘅？
呢位哥哥，我淨係想同你講，你呢個老婆佢係輪到你，唔係屬於你嘅，明唔明？嗱，呢個朋友仔我45歲已經做阿爺啦，你37歲仲未生仔，呢個朋友仔好心你啦你。咁我係打算揾咗錢翻嚟之後，就另外揾另一個啦，唉。係啊，佢一直唔肯同你生，你諗下，你就算你而家40歲做老豆啦，以後咧你個小朋友20歲，你60幾啦。咁冇辦法咪啦。係啦，而家嗱聲及時止損啦。咁我都要嗰個李月清啊，我要佢將嗰啲錢還翻俾我。即係而家你係走法律程序，究竟點樣你聽唔聽到啊？走法律程序，如果你要佢嘅，要唔要佢都好啊。嗱，呢個姐姐你係咪要回歸家庭啊？係咪啊？我係想同佢好好咁過嗱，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，如果好好地咁過嘅，你走去問你細佬攞翻，最起碼你攞翻20個翻去俾呢個男人，攞翻去等佢還清啲債先。佢依家冇啊嘛，你嗌我點攞喎？就算冇，你一個月幾千，一個月1萬咁，冇可能嘅，你點嘢都嘔得到幾萬出嚟嘅。你就算叫佢貸，你都貸翻你過嚟俾你個老公，你願唔願意啊？但係你又要知道喎，你要帶咗佢咧，你又要帶佢去睇噶啦。老公啊，你冇聽過啲人亂講嘢啦，我真係想同你好好咁過日子㗎。咁好好地咁過，佢唔信得過你喎，使唔使醫你先？生一個細路仔，如果你真係話要個細路仔，你先有安全感，你先會信我嘅話，咁我咪同你生停，我插嘴。嗱，你你咁想同佢好好過日子，就翻娘家成年。係咯，你仲要相睇？你邊隻眼見到我相睇㗎？邊個話我相睇㗎？你個老公講㗎。同邊個相睇㗎？去邊度相睇？去邊間咖啡廳？去邊個地址啊？講咩？你既然講出嚟啊，咁我咪認咯。你講得出嚟啦咩？你邊隻眼見到我相睇啊？嚇！你個眼係咪生喺頭殼頂嗰度啊？你問完咧，你問完未啊？我幾時同你講嘢啦咩？一直咁喺度問，你俾人哋講嘛？我冇問你啊，我想去揾小賢姐姐，我唔係揾你㗎。你等下先，姐姐。你做主播啦你。死啊！真係。阿哥哥啊，你出聲。啊，你喺邊度見到人哋相睇嘅？我封咗個咪啊！我都係聽我屋企人講嘅。我問下咧，反正依家我都唔想同佢過啦，呢一路做牛做馬。我問下你啊，我問你一句話，靚仔，我問你一句話，佢平時咧係咪喺你哋條村蟹東街嘅？吓？係啊，因為佢個人比較活躍噶嘛。你阿二咧，你講。定係爆炸？你好啊，姐姐，你平時咪經常同人哋嗌交㗎？人哋鬧我，我就喺度忍住，我唔可以講人哋咩？佢哋你哋冇素質啊！阿東哥叫我等下啊！你哋啊，一個講嘢都冇素質就喺度污蔑我，又冇有證據就喺度話我，拆散我哋兩公婆嘅感情啊！本嚟我老公就對我有意見，俾你哋嗰啲人啊，成班人圍住佢啊，洗腦俾佢啊！我知道佢主人係邊個啦，華秀。仲狼過華秀隻狗啊！你養隻狗已經夠狼噶啦，你自己已經咁狼噶啦。嗱，阿姐姐，你不如咁樣啦，你老公唔願意，咁就等於係調解失敗，我就放你落去，好唔好？就唔好再糾結啦，靚仔，你係咪決定唔同佢喺埋一齊啊？我肯定唔夠呢個女人嚟啦，公平呢個。阿靚仔，咁我係咁打算噶啦，不過咧佢齊錢咧，佢要將嗰啲錢還翻俾我。咁你走法律程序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浪費咗人哋好多錢啊，連咪連上嚟。唔係啊，我好想問一個好隱私嘅問題嘅，呢位哥哥，平時佢同你有冇夫妻生活啊？咁我每次都提出嘅，但係咧佢都係拒絕啦。佢話即係佢唔翻娘家嘅時候都拒絕同你夫妻生活係咪？係啊。咁呢啲女人你攞嚟做乜嘢啊？結得佢啦！我都話啦，佢輪到你嘅啫，佢唔屬於你嘅。而家佢都唔屬於你嘅，都輪唔到你啊！佢都唔俾你掂啊！唉，總之怪就係怪當初啦，揾咗個咁嘅嘢。你開口講大話，擘大眼喺度講大話呀！我幾時冇同你過過嗰啲夫妻生活啊？你係咪得咗便宜仲埋乖啊？擺到神啊！你搞笑啊你！即係嗰啲擺食煙啊咁，食煙就係咁算噶咯喎嚇，好似人哋話嘅，所言就抽苦啊！你唔認受啊你？你明白嘅，你對我咁冷淡，唉，好多嘢唔使明講嘅。你冇喺度聲嘛？依家好似你受咗委屈咁，係我受委屈而家。你冇俾銀紙我啊，仲聯合你屋企嗰啲人啊，拋我扯啊！銀紙仲話冇俾銀紙你，你趁地諗啊你真係。半年啊，先至一次。嚇？喂，我係個啱好個壯年嘅喎，係嘛？半年先至一次，唉。半年一次就係你個問題咯，你自己諗下你自己啦。
半年你先食一次啊，你就好意思講出嚟，仲喺俾人哋公眾平台幾千人先得㗎喺度講，成萬個人喺度聽住你啊，算啦半年一次算啊，啦，你好意思我唔想同你講？呢個癲婆講啦，唉，嘥氣啦。話手隻狗你落去啦，係咁啦，我都撇啦。反正我覺得我同你喺埋一齊都冇幸福嘅。我怕狗啊，真係。你發狗快啲走，等陣我拉狗放狗落去啊，咬你啊，真係啊，嗌你條頸問題啊，牽嘅咩？你又喺度啊，都唔知搞乜嘢噶，牽人哋話牽和唔牽翻，你哋一個二個且拆散我哋嗰頭家，拆散我同我老公嘅感情。唉，我唔同你扯咁多啦，我真係好攰啦，我走啦。佢聽唔聽得到呢個哥哥啊？佢已經走咗啊！呢個哥哥冇辦法啦，姐姐你自己都唔檢討下你自己，其實你可以翻轉頭嘅，姐姐。你我點翻轉頭啊？我都講過啦，你攞翻嗰啲攞翻嗰40皮嘢，行翻過去同人哋認錯，還翻嗰20皮嘢，然之後用呢20皮嘢好好地生活啊，去睇下點樣去生育，仲有機會翻轉頭。你睇下你而家搞到人哋都已經煩晒啦，人哋根本唔願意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仲背住人哋走去相睇，你都未離婚你就相睇，喂，我都話咗老母啊，咁人哋都有證據啦，人哋講得出口唔通假嘅咩？都冇證據啊，佢都唔敢講啦，佢生開啊，佢走啦。唔係心虛，係無力想同你講啊！你而家係死乜嘢撐飯蓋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佢冇晒證據㗎，佢真係聽人哋講啫嘛，人哋就係見到我過得口啊，我同你講人哋啊，我同你講，好醜命三成，係咪先啊？你執到都喊3聲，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聽到你講嘢啊，係咯係啊，你可唔可以再獻翻佢啊？你自己連咗我想同未啊佢好過日子啊！去唔到啊，去唔到啊！你睇下花咗人哋不少細胞，我再同你傾咧，我都要彈槍啊！我發現咧，真係嘅，你嘅思想咧太自私啦，你完全都唔檢討下嘅。我放你落去，姐姐。